多謝大會咧邀請我哋今次參加呢個活動，咁令到我哋咧有特殊學校、特殊需要嘅學生咧都能夠參加，走上去舞台嘅一個嘅好大型嘅頒獎禮，有好多嘅關顧啦，或者好多安排咧都係俾我哋特殊學生。譬如我見到咧，佢哋係特別早啲為我哋啲學生頒獎啦。咁因為我哋啲學生咧都係有時都會容易啲攰啊咁樣，佢哋呢啲好細微嘅地方都好關顧。咁我係希望咧金筆獎更加涵蓋多啲嘅地域啦，同埋多啲嘅同學仔，令到我哋中華文化承傳之餘咧，亦都係更加多嘅學生學到同埋受惠。多謝晒。